演啊嗰啲咧，我都差唔多接近係零啦。係我推斷就係因為跑得多，腳腕度做翻啲嘢嚟令到呢度可以達到一個即係冇掹扯咁唔舒服嘅狀態，就係咁啦。由翻條脊椎。Hello，4月21日啦，個4月好似又好快過，今年好似過得好快，我好似唔知自己做咗啲乜，總之日日都好重點咧，就去咗真係練習，差唔多變咗我係最重要一個嘅環節，花最多時間落去，咁所以好似冇做過啲乜，但係其實又做咗好多嘢，feel 到攰啊，我就會停下咯。咁今日都係真係比較少出嚟呢度去運動場啊、行山路啊、跑樓梯啊、跑步啊，咁啊成日都去戶外多啲咯，超級慢跑中嘅慢跑啊、跑樓梯啊，呢幾種嘢咧，佢都會帶一啲問題俾我。咁佢又會影響到我啲跳舞上嘅流動，咁跟住咧我又喺舞蹈流動上咧，我又會特登再做翻多啲好 basic，但係我就要啟動翻嗰啲位置，就係咁啦。引申啲問題俾你去思考再解決，咁你解決到你咪又再進步啦。表演啊嗰啲咧我都差唔多接近係零啦，咁跳嘅機會都好少，咁啊最主要係教學生啦，但係反而我覺得自己係喺身體上認識多咗，咁跳舞上個進步其實多咗，只不過喺舞台上嗰樣嘢咧就疏遠咗，咁係咁噶啦，都冇乜問題嘅，咁啊隨緣啦，一切隨緣睇下有咩發生，唔同嘅時段個身體或者個生活推你去唔同嘅狀況，咁你咪去享受嗰個 moment 咯。睇下我而家成個身體狀態啦，呢啲腰線位其實靚咗，咁膊頭咧亦冇咁橫，有一段時間要開個背脊個雞翼拿得太緊啦，咁到前面咧又追唔翻，當你平均前後都追得翻嘅時候咧，個形態或者運用嘅力咧都好多，咁所以見到隻腳咧翻嚟中間都好多，咁啊我早幾日我都喺腳嗰度咧練習，因為喺呢個位持續地喺呢個位做某一個動作，佢會扯住痛，其他佢冇嘢嘅，咁但係我又唔想任由佢，佢冇嘢唔理佢，跟住咧就都俾我 find out 到個問題出嚟，係我推斷就係因為跑得多咧。有時個腳本身都係扁平足，雖然有啲人話喺扁平足嗰個位你練用到力就得㗎啦，但係咧但係因為始終我又攞嚟跳舞咧，佢又會阻我一啲嘢，咁所以咧我就喺個腳腕度做翻啲嘢嚟令到呢度可以達到一個即係冇掹扯咁唔舒服嘅狀態，就係咁啦。呢啲位咧已經冇早幾年嗰啲片咧咁犀利咁樣擠嚟擠去咁樣。咁都已經係理想，咁即係簡單啲講，由下而上，由上而大家互通嘅力量咧比較順暢啲啦。身體你不斷練佢嘅時候咧，佢就會話俾你聽，佢好啲嘅。因為我好 feel 到呢個裏面有好多嘢掹住我，掹住我條頸啦，掹住我隻眼，掹住我隻手，由翻條脊椎。個鐘啦，已經係2點啦。咁啊係啦，今日第9次唔錯啊。咁咧頭先喺度重複諗呢個波子啦，究竟係推上推落啦。
跟住就會發覺咧，波子推得到我前邊又張得太開，鎖得太實，佢又扯咗去後邊。頭先我就鎖住個胃嚟拉翻起個胸，扯翻上條頸咧，咁咧嗰個效果就好好多。就係我之前頭先講啦，成日保護條頸呢度攞得好實。咁又想咬鬆咧，就得翻呢個位去喐，咁就變咗咧 hold 住個膊頭，淨係反開個胃，咁都冇用。咁你要整體去，整體去而家都唔得啦，因為呢度已經練習咗好多，就係因為你保護條頸，咁得翻呢度啊嘛，咁係咪練習咗好多？頭先鎖翻轉頭，再開翻條頸同個肩膊咧，個效果都唔錯。不過咧，我仲要花啲時間去轉研去試多啲動作，睇下嗰個效果同埋情況係點樣，咁你就可以知道自己究竟係邊個位我需要加強同呢位需要配合咁樣咯，就係咁啦。咁今日第9次到呢度啦，因為我唔再多講啦，我夠鐘真係要交翻個場啦。喺第10次再見大家，拜拜。